玩搶攻，時間2:08。喺聽日8月13日，就係呢個地理補課最後一日啦，即係一定要俾心機温書，因為聽日就話會測驗，只係嗰啲考試唔合格先補課咧。不過對於有啲人嚟講咧，好希望聽日會打8號，不過冇乜可能，因為而家呢個熱帶低氣壓，佢就嗰個移動路徑係比較怪異嘅，即係意思係飄忽。因為佢喺廣西登陸之後咧，採取一個偏東嘅方向移動，靠近珠江口一帶，跟住又即係徘徊嘅意思係，咁就話天文台會喺今晚考慮到底係咪需要發出呢個3號強風信號咧。嗱，3號就一定有可能，不過8號就一定冇。因為你諗下，8號一定要係颱風級別先可以入8號喎。你佢即係強風超強颱風個級別，但係而家冇喎。而家你諗下，唔使希望嘅，8號都冇嘅基本上。即係因為呢個熱帶低氣壓，佢移動路嘅飄忽，喺廣東西部嗰度徘徊，所以而家仲係落緊大雨出邊。就係1年前，就係天唔應該3年前講錯嘢，就係天津大爆炸3年。點解會爆炸？因為嗰陣時嗰個工廠裏面就放咗好多易物品，甚至有啲爆炸性物品。唔知咩原因搞到火燭，跟住燒到嗰啲嘢之後係咁爆猛咁爆炸。消防車入去救火嗰陣時，又不斷咁大爆炸，產生一個大火球，炸咗個大坑出嚟，結果咧，唔知死咗幾多人。而家舊年8月12日，即係佢唱 K 嘅夜晚，咁啱就報咗個新聞，就話民主黨成員林之健話俾兩個粗國語嘅人帶走之後毆打，跟住之後釘啲書喺佢只腳度。咁呢樣嘢就令到我諗起好多疑點。首先第一，嗰兩個國安男咧，點解會知道你係林之健？即係呢個係第一個疑點。第二個疑點，你俾佢捉走咗之後，俾佢毆打，但係唔見有傷口嘅。第三，如果你即係你假設即係有毆打，你俾人釘啲釘落只腳度，點解你自己唔反抗？即係你冇理由就任得佢聽，有得佢釘呢個釘啦。你嘅三個疑點話俾你聽。都話俾你聽，完全毫無根據嘅。成件事嘅來路，成件事嘅目真相就係林子健冇被抬走，嗰張相係佢自己
佢自己嘅，但而且嗰啲釘係佢自己釘落去嘅，跟住就想擾亂警方嘅調查，就係咁樣，好簡單嘅事。先頭去 KS 食早餐，見到後面有個細路妹、細路女咧，係咁打一次，起碼打咗，起碼係由我坐到食嘅到而家打咗20個一次。我聽到隔離台嗰個人同嗰個 KS 職員講嘢，就話：喂，知唔知啊？而家啲人啊，真係幾冇公德心㗎，掛食住個口。咬住個包機周圍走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樣好多細菌噶，甚至真係咩叫手足口病啊？由飛沫傳播啊嘛！食嘢就唔好周圍走。之前啊，我喺即係門口啊，見到幾個阿叔啊，食呢個菠蘿包，食個周地都係啊！即係話叫啲細路，叫嗰啲阿爸阿媽教佢哋啊，當自己的仔食嘢嗰陣時候，千祈唔好周圍走啊！如果唔係會整到啲碎周地都係會有細菌嘅。係咁，好似話講是非，亦都係話真係冇估錯。因為基本上 KFC 真係有好多好古怪的人，都可以話成日出現嘅。分別就係嗰啲阿叔有問題，阿婆乜都有，林林總總。我喺個食早餐見過好多次。出面見到幾個阿叔坐喺度，嗰個阿叔光頭，著住恤衫、西褲、皮鞋，永遠都係著呢套衫，屋企冇其他衫。即係嗰啲阿叔，因為屋企冇嘢做，瞓醒覺之後，跟住出嚟坐喺度望下啲人嘅足跡。呢個人個放就只腳係下，佢好似痛嘅。每次入真係 KFC 咧，都係。求其飲杯水之後，跟住瞓覺啊！喺 KFC 裏邊，真係冇估錯啊！入出 KFC 次入出 KFC 都瞓覺，冇其他嘢做，因為嗰啲阿叔冇嘢做啊嘛。如果有嘢做，都介紹俾佢。係聽日就地理補課，加油！可以還細。點解我話覺得咁開心呢？因為你諗下。我試過都好多次補課啦，補一次唔掂，補第二次。教方教方，我補咗好多次嘅，喺呢個月裏邊，唔係呢個月，呢個暑假。七月至八月啦，都補咗好多次啦。七月三又補，七月四出又補，七月三，跟住七月四，七月五，七月九，七月廿二、23、25、27、七月30，你加埋起碼八日補課，你一晚我冇得用，冇休息個基本上。再仲有八月28、29補課咧，即係佢琴日呢個喺地科 group 都 miss 講到啦，通告有，所以同學就唔好私自唔翻，出咗通告應該知，如唔好話 WhatsApp 冇睇，私自唔翻會根據學校程序處理。佢意思係話，如果你唔翻去補課嘅，當抗課處理，記缺點一個，應該係咁樣。好嚴啊！真係，你諗下，佢真係好嚴㗎，因為之前就去赤門海峽，我冇簽通，有個同學仔就冇簽通告，跟住 Miss 就追問佢：，喂，我想問你唔簽通告點解啊？係咪想退休？如果想退休嘅話，你下年補 APL 跟住退休算啦。可以話真係話工仔真係話出場，好簡單。
太直接嘅講，咁快你咁你，如果你夾硬想逼人退休，退休人哋選擇，可以諗退休諗唔退，你有得決定人哋唔退休嘅咩？唔通我哋嗰啲自作作就我哋嗰啲可以叫做自由，俾你管曬？其實話退唔退休人哋嗰個決定，人哋可以決定退休定係唔退休。但你叫人退休喎，大佬，人哋冇自由嘅咩？其實我都覺得校規，如果即係劃曬嗰啲校規，即係校規十戒，即係可以劃十戒，唔可以做呢樣，唔可以做嗰樣，咁樣都係話剝奪學生個自由，即係好簡單，唔俾開手機，但係又話。咁咪即係冇得開手機，一開手機見俾人見到即刻就爆機。你三七啊，即刻爆機。連班主任都冇面俾。